咁今晚咧諗住炒一個娃娃菜，咁就會用冬菇、蝦米、煙肉炒娃娃菜。咁啊有幾個娃娃菜啦，我哋3個2大1細食啫，所以3個都夠噶啦。咁另外有揦炸蝦米啦，雪櫃攞出嚟。咁我另外有啲煙肉同冬菇啊，呢啲煙肉同冬菇咧都喺冰格攞出嚟嘅。咁咧冬菇就已經發好晒㗎啦。咁係啦，因為要用先至嚟發就好麻煩嘅。咁我一早已經發好晒。咁至於點樣發啲冬菇咧，網上好多方法，你自己上 YouTube 炒啦。不外乎都係揾熱水啊，咁浸過嘢啊，煮下佢啊，跟住落冰糖啊之類咁嘅啫，嚟去都係嗰啲方法㗎。咁但係如果你發到晒冬菇咧，要用嘅時候拎出嚟解凍就搞掂啦。咁啲煙肉我都係因為之前就買一包煙肉，咁費事擺咁耐啦，咁於是擺喺冰格。咁而家拎出嚟解凍，咁搞掂咗之後就可以用啦。蝦米就要揾水浸一浸佢嘅，咁浸住啲蝦米先。咁炒個菜咧，我就需要1粒蒜子、1粒乾葱。咁蒜子咧就切咗個頭佢。拍佢，唔好拍碎佢喎，咁就方便搣衣啫。咁打橫咁樣，搞掂㗎啦，咁已經夠碎㗎啦。咁乾葱咧，打橫切開，搣咗面嗰啲唔要。頂啲唔要，咁跟住咧，咁樣切就搞掂啦。咁啲蝦米浸咗一輪水之後咧，浸到軟咧，咁就可以 OK 啦。咁但係啲水唔好嘥喎，啲水好有味喎，啲水就係攞嚟煮菜用。咁傾翻啲水佢。咁啲冬菇同埋煙肉解完凍之後咧，就簡單啦，煙肉就咁切條，煙肉咁就 OK 啦。咁冬菇咧，全部都係切絲，好簡單啫。咁一條條就搞掂啦。咁要切啲娃娃菜咧，通常我做法就係首先切一切呢度，呢啲就唔要，咁就有啲葉會甩咗出嚟㗎啦。咁甩出嚟冇所謂啦，甩出嚟啦。咁啲冇甩嗰啲我就會咁做，打橫切開佢。跟住咧，咁樣。我就喜歡咁切，咁又可以有啲成棵嘅，有啲咬口咁樣咯，又唔會太碎咯。咁有啲就有人中意咁樣打橫一棵切碎晒佢，其實冇乜所謂，真係個人啫，中意嘅啫。咁就係啦，呢啲散啦，我又散咯，咁就打橫切佢。咁咧就全部要滾水浸住佢。好似呢啲咁大塊咧，我就會中意咁樣。係啦，咁全部切晒佢，揾水浸住佢。咁浸下啲菜佢啦。咁我諗浸翻佢半個鐘度先再過下佢啦。咁浸佢嘅好處就係，如果有農藥嘅浸咗出嚟啦。咁另外啲菜等我索下水咧。咁你就更加飽滿咧，炒上嚟會好食啲。咁啲娃娃菜浸咗個零鐘頭之後，咁跟住擎乾水，咁再揾水過多2-3次啦。咁你睇到啲菜脹卜卜啊，咁可以一陣間炒啦。咁燒熱隻鑊啦，咁落啲油啦。咁感受下隻鑊味啦。個火唔使太猛嘅，不鏽鋼鑊炒嘢。咁首先咧就落啲蒜頭同埋乾葱落去啦。咁跟住咧就落埋啲煙肉。煙肉可以煮耐少少，因為煙肉咧本身佢都有香味。
同埋佢都比較多油分，咁所以等佢煎一煎佢，香口少少。咁啊，稍見到啲煙肉有少少金黃色先啦，咁而家都未得，咁啊再煎佢。見到啲煙肉有少少啦，有少金黃色啦，少焦黃，咁你就可以落埋冬菇。有啲蝦米，相當之香。咁啲冬菇蝦米啊，嗰啲煙肉啲香味出晒嚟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落啲菜落去啦。嗱，唔好以為啲菜好多啊，其實炒啲炒咧就會縮㗎。梗係如果少啲菜，肉大啲，咁咪易炒啲咯。咁但係屋企煮冇所謂啦，多啲菜有益啊嘛。咁較前浸蝦米啲水咧，可以落埋落去。咁啊，與此同時咧，撒少少鹽，咁就可以冚佢啦。咁啊，頭先落啲鹽㗎啦，咁啊再可以再落其他嘅調味啦。咁啊，包括咧少少生抽啦，唔使太多，得咁多。少少蠔油，咁多砂糖調一調味，咁啊又再炒翻勻啲。咁啊呢個菜係啊多啲水嘅，因為就少水煮咁樣嘅形式嘅，唔係炒到好乾身。如果炒到好乾身嘅咧，就好多油咯，咁我哋屋企食就唔係好想整到咁乾身咯。呢個菜其實有時可以落埋粉絲落去嘅，咁整粉絲就更加需要多啲水啲，咁啊濕濕地咁都幾好食嘅。咁啊再冚佢先。好，咁啲菜就熟啦。咁咧，就跟住咧落翻少少個生粉片落去。咁就可以上菜啦。蝦米、冬菇、煙肉煮娃娃菜咧，咁就整好晒啦。咁啊上台啦。咁我要食飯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